近排蒙面人家又住咗好多港澳嘅老友記，咁咧正式入住同埋預訂嘅一啲長者咧，差唔多有100位嘅港澳同胞。港人北上養老咧，呢個趨勢係越嚟越明顯啦。如果你身邊有一啲朋友啊、包埋親戚咧，想了解大灣區養老，不妨大家可以先過嚟我哋蒙面呢邊參觀體驗下。準備出發啦！耶！準備出發啦！點讚關注楊老師，帶你了解更多養老資訊。